我想問如果假如我琴日5點半截咗佢，有乜辦法？你以為係咁樣得咩？唔知啊。星期一都可能冇事，星期五冇事。問題都唔係呢度。有咩想問啊？喂細佬，我哋又嚟量一次喎，好唔好啊？唔該曬你喎。有好似頭先咁啫嘛。哎呀，如果琴日想截咗佢，帶佢去 party 可能好啲啊。你就係改變咗琴日啦，只係。係啊，改變咗琴日。唔係琴日嚟㗎，嗰係另一個。但係你其他日子你都係要面對。係咯。我本來想行去阿仔山，行到一半而家太遠啦，太累啦，所以行翻轉頭。如果記得手機，最後差人話喺明道樓嗰度，叫我喺明道樓行啊。我去問下啲垃圾房有冇人執到啊？唉。你而家打電話有冇響啊？電話仲有手電嘅，電啊，但係就熄咗啦，GPS 啦。係啊，佢熄咗自己熄咗嘅 GPS 定位，咁我最後嘅 GPS 定位係個河。唔該曬哥哥嚇。佢只不過俾到個範圍你咯，但唔係，佢最後熄 GPS 位置喺邊度？何咩啊？何玉清中學門啊，跟住我去到嗰度揾到對鞋，跟住我就報警啦，我就以為佢走咗啦，我今天已經4個人。我知道，我知佢媽成日都講㗎啦，佢成日都講呢啲嘢㗎啦。唔係啊，你俾佢講啊，佢好攰嘅，你好攰。唔係啊，我琴日差館4個鐘喎。我知你好攰。你周圍走好攰啊，我知道。你翻嚟唞下先。我知道，你好錫佢。嗱，你錫佢就錫爸，佢佢冇事啊，揾得翻啦，唔好喊啦，你嚇親佢。爸。都係佢唔緊要。爸，而家揾得翻啦，你冇咁，佢成日都講呢啲嘢啦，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佢好攰，佢好呢個更加難搞。我翻去先係嘛？你唔需要處理呢啲嘢。你就算啦，你就算唔好喊啦。我聽我真係後悔，我聽下。你嚟得嗰聽日，你嚟唔到喎，第2日。下次你翻去瞓一覺先啦，之後再嚟。